Ben 小紅咧喺我嘅童年入面咧係陪伴我長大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老豆咧初中嗰陣冇咗嘅，然之後 TVB 咧後期咁啱就播咗一出劇叫《隔世追兇》。喺呢出戲入面，阿 Ben 小紅佢係所謂嘅配角，但係其實佢先係真正主角，由頭到尾佢都係主角，而且啲戲份用多過阿郭晉安嘅。所以你話揀一出 Ben 小紅嘅做主角又做得最好，非呢出莫屬啦。我覺得呢個設定好有趣嘅，係阿郭晉安咧係一個2004嘅現代嘅人，即係郭晉安覺得佢老豆已經死咗㗎啦，但係咁啱就有一個電話可以打電話俾20年前嗰個老豆，同埋佢哋都係警察，同埋佢哋會用嚟一齊破案。哇！呢個設定啊，放喺2025年你都不為過時，所以真係非常非常之好睇嘅一出 TVB 嘅連續劇。下燉川配，普通啊？琵琶燉川配啊！你唔出嚟，阿仔食晒㗎啦！哇，咁仲得掂嘅？喂，我收線啦！唔好收線！我係2004年嘅人，你傻㗎？真係㗎！冇收線係信我。1984年香港小姐冠軍係高麗豪，選咗港姐之後，跟住香港會有大停電。阿媽咪，信你半成都死啦！十步，唔會大停電啊！係嘛？喂，你到底係人抑或係鬼啊？我唔嚇得㗎。我係2004年嘅人，84年大停電，好多人都記得，搭正10年就有翻電。哇！喂，哇！真係未來人嚟㗎，先生，你鬼姓啊？我姓何，我又係姓何㗎喎。啊，我又當差，你又當差。喂，以後我叫你做細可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你好嘛？好耐冇聽過把聲。你好耐冇聽我把聲啫。唉，呢啲未來人真係古怪。講咗幾耐差？8年。點解要當差？俾個老豆影響。嚇！而家咩職級啊？高級督察。即係高級過我。喂，唔係喎。到咗04年，可能我高級過你喎。你有冇聽過何大河呢個名啊？或者我而家已經做緊總督察，或者係總警司咧？喂，我講或者啫，或者啫。又或者係你同級咧？最近我孭咗個大鑊，走甩咗個飯。何正立啊嘛。為咗佢，我冇得見波，不過我冇後悔啊！我覺得佢係無辜嘅，冇所謂嘅。冇所謂，你知唔知佢今年走翻出嚟再殺多一個人啊？冇所謂。唔係啊嘛，佢唔係咁嘅人嚟㗎，冇可能。佢係咩人啊？你了解佢有幾多啊？點解成世人都咁唔負責任㗎？不過，如果你肯認錯嘅話，就去將功補過。點補先得㗎？幫我查啲嘢。喺今年，我哋冇辦法知道賀正南嘅下落。你幫我抄佢老豆賀九出嚟。呢幾日佢可能俾人逼遷喎。咁你快啲跟實佢，睇下佢住喺邊度，然後即刻通知我。冇問題。而家確實喺氹一村，你唔確實係咪搬嚟呢度？媽媽咪你自己嚟查啦。警察，你係咪賀九？即係因為好多人未睇過呢出戲啊，我可以同大家保證呢出戲係 TVB 入面拍得最好嘅戲之一。如果係穿越片嚟講咧，甚至可能會好過《九五至尊》嘅 TVB 嘅穿越劇嘅數一數二嘅。呢出戲係有歡喜、有搞笑，亦有憂愁，亦有好多出其不意，以至於有好多悲劇嘅成分喺入面，有笑有淚嘅。呢出戲嘅前2年我老豆唔喺度，所以其實睇呢出戲咧，我會喺阿 Ben 小紅身上咧會有代償嘅。呢條片我不得不出嘅。我真係非常之推薦大家睇。當然啦，你就咁睇少少嘅話咧，不明不白咁，因為佢其實都有少少食腦嘅，因為懸疑片啊，破案嘅，哇，好多元素好豐富嘅。呢出戲已經20年之前啦，我已經係唔記得晒啲劇情咁，所以我都翻睇咗2至3次嘅啦。而且我仲好有印象咧，嗰陣嘅年代一家大細一齊睇同一出戲係非常之 warm 嘅，同埋咧睇到最後。我同我大佬一齊睇到攣晒碟，因為其實我同我大佬咧係平時唔係好多相處嘅時間，佢大好多嘅。咁但係因為大家都要面對父親嘅離世啦，咁同埋呢出戲咧又係講父愛嘅，咁其實我非常之感觸。有時候咧你叫子女盡孝，唔係話一味咁，你生性啲，你盡孝啲。有時候唔係，有時候中國人好內斂，有好多嘅愛係講唔出嚟。包括郭晉安頭先打電話嘅過程，佢都冇直接叫老豆，即係中國人係好內斂嘅，所以你同家人培養感情，同子女培養感情，有時候唔係話通過講我愛你講出嚟嘅，有時候更加體現喺你嘅生活嘅點點滴滴咯。與其講 Ben 小紅點，我更加想講嘅就係話大家珍惜眼前人，多同家人食餐飯。如果冇機會大家一齊睇連續劇嘅話，都可以
睇下電影啊，有一個共同嘅話題啊。其實而家啲細路係好難體會到嘅一家大細喺屋企睇電視嗰個咁 warm 咁難得嘅機會咯。我都會同埋我兩個女女一齊會睇呢出戲嘅，同埋我成家人一齊會睇呢出戲嘅。